A 加空點，今日我哋就嚟荃灣墳場。呢度呢，有幾多靈魂？而家講緊嘢嗰位呢，其實就係我師傅嚟嘅。咁阿寶都有講過啦，我都係有信仰、有法喺身嘅。咁由於師傅唔方便出鏡，咁佢就只會出聲嘅啫。咁今日就等阿峰帶你去睇下荃灣墳場究竟有啲乜嘢，同埋好多嘅先人，佢哋好孤苦無依，我哋過嚟做啲功德。好，我哋出發。我令我痛是帶你溫柔時，我開魂花。啱啱師傅就做咗一個簡單嘅招魂儀式，咁就方便我哋一陣間去探靈嘅。今日嚟到呢度，咁冇嘢俾你哋啊！清香一炷，醒啱睡人，希望你哋喺冥中笑納。清華上樂界，東庭妙緣宮，七寶方牽流，九色蓮花座，萬生環拱內，拜於垂該中。上清靈寶尊，應化原始，可劫隨時世。大師金露門，會道真心，指金道上，隨機符感，誓願無邊。大悲大願大聖大慈，十方化河，普渡幽魂。一劫中，渡人無量，甚聲符感，替救普天中，清源上帝。咁我哋呢就試下離遠少少去拍片，去睇一睇，會唔會有啲觀眾睇到有啲朋友仔喺度攞緊嘢呢？紅火柴人睇下先。我哋不如撩大啲火啊！係啦。哇！反而我哋喺對面影到個好高嘅嘢喎。呢個係乜嘢嚟嘅呢？師傅？陀地，陀地，咁點樣為之陀地呢？會唔會可以同啲觀眾解釋下？最惡嘅鬼，最惡嘅鬼，但係佢又點解唔過嚟嘅呢？佢唔需要啊！哦，睇場㗎咋。明白。
又或者我哋睇翻呢邊咧，附近喺呢棵樹度有一個喎。呢棵樹度我哋好似睇到有一個，呢個芭蕉嚟噶嘛？哦，芭蕉嚟嘅。落嚟收嘢啦！或者我哋會唔會招一招佢過嚟攞嘢？喺樹頂度又有，我哋又好似發現到啲嘢喎。咁我哋而家就上去啦。我哋而家咧睇一睇邊個位嘅感應，我自己會係大啲，邊個位啲老友記會係大啲嘅。清明時節雨紛紛，而家開始有少少雨。師傅，嗰度咧有棵樹底，得唔得㗎？嗱，其實用樹底咧，其實係最陰嘅。係。咁我唔建議，但你係咪想去嗰度？係，試下，我覺得嗰度會有間嘅。咁我哋試下啦，好嗎？我哋出發。其實咧，呢個墳場咧好多嘢嘅。阿山峰啊，係，你望下嗰邊。其實如果見到嘢嘅觀眾咧，其實係見到可能有好多朋友仔喺度，已經望住我哋嘅。係啊，我都覺得嗰度個機場係特別有啲唔同。好，山峰，係。行。入邊嗰個。好。咁我坐喺呢個位，因為入邊嗰個。呢度。入邊嗰個。係。睇住啊！有啲棘啊，唔好意思啊，各位。其實你個墳頭係咁樣嘅情況底下咧，知係辛苦嘅。唔知你後人有冇感受到？可能你報咗夢俾你後人聽，咁但係你後人唔處理，咁我哋冇辦法嘅。咁但係而家我帶我徒弟過嚟，感受下你嘅痛苦，好唔好？OK，點香？坐喺佢墳頭上邊，感受下。係。
你有咩感受？好困住咯，我覺得，同埋都係呢度好乸地咁樣啦。因為點解咧？佢嘅墳頭兩棵樹壓住個頂啊！係。如果有後人喺度，後人唔會咁樣㗎。佢報夢俾後人，後人唔會處理嘅話，後人一定會處理啦。點會俾佢哋咁樣嘅啫？暫時都係未有任何感覺，淨係啱啱嗰下個心有啲痛。我哋明白你辛苦嘅，咁你不如上身啦。係啦，你想我哋幫你嘅話，你可以上我身嘅。你有咩想講，可以講出嚟嘅。有冇感覺？真係未有感覺。好啦，咁俾香佢啦。打攪晒。好，咁其實啱啱咧，我就真係有少少感覺。咁但係你話係咪好強烈咧？暫時未嘅。想有興趣同我哋一齊做探靈嘅話咧，亦都可以買一部嘅。係，因為我哋嚟緊咧，可能會喺一個墳場度，都係去玩碟仙。係啦，會玩碟仙嘅。咁我都希望可以揾到2位觀眾同我哋一齊去玩。2至3位啦，係啦，2至3位。但係我哋會睇個盤係陰啲，咁我哋就會選佢哋啦。好，咁詳細資料到時交俾阿寶，交俾阿寶去處理啦。但係出世年月日可以俾嘅，但係時辰唔可以俾人。我哋可以試下用呢個火柴人。
嗱，不如咁樣，我哋陣間咧落去，我哋會化啲金銀俾啲眾生嘅。咁而家咧，我哋就開始準備燒翻啲香。如果我中咗馬，中咗六合彩啊，賺到1萬，俾一箱嘅玉扣子金銀你哋啊！係咪啊，山峰？係，冇錯，我山峰都係。如果我中到六合彩，賺到1萬，我都係一箱玉扣子。嗱，咁而家咧，師傅就啱啱做翻一個功德回向啦。啱咧，大家望到係有，雖然係有啲甩碌嘅，咁但係咧，到燒到咁上下嘅時候咧，其實係我哋望到係真係搶緊嘅啲嘢係。或者我哋試下而家睇下喺呢個 moment。又嚟啦！今日我哋探靈完成咗噶啦，雖然真係俾唔到啲好特別嘅畫面大家去睇啦，咁但係我又覺得，如果真係冇好特別感覺嘅時候，其實山峰啊，係山峰啊，探靈。你想見到啲咩啊？我諗呢個問題應該係問觀眾想見到我有咩表現。咁但係我想問咧，點解我哋今日過嚟探靈嘅？嗱，因為今日咧正就係清明節正日。嗯。咁正日我哋應該係要去嚟到呢個地方去睇下唔同嘅朋友今日。其實佢有啲咩嘅表現，又或者係佢想我哋在世嘅人去幫到佢啲乜嘢？因為呢個墳場其實好多先人都係失祭咗嘅。何謂失祭咗？就係可能屋企人已經走咗啦，因為呢個係一個永遠物象嚟嘅。可能失祭咗，或者佢後人已經唔拜噶啦咁樣，所以我哋上嚟探一探佢哋。咁我哋探完佢哋，我哋點解要燒金銀啊？知唔知？俾啲使用佢咯，係回饋翻俾佢哋，上炷香俾佢哋。因為點解咧？人情義理，忠信服從呢8個字，係其實係講緊。有一個墳頭，佢出咗世，其實受人尊重噶嘛，係咪？冇錯。咁所以我哋點解去探佢哋咧？咁樣其實係一個人性嘅表現嚟嘅。其實每一個探靈，我哋做嘅方法，點解唔同其他師傅嘅方法咧？咁樣我哋探完佢哋，我哋都要燒金銀。俾個清華告或者救苦經佢哋，其實係講緊係幫佢哋解脫，係幫佢哋釋懷咗佢內心嘅冤屈或者唔開心嘅嘢。係其實喺殯儀上邊有好多人講緊話要係咪都 A 餐破地獄？其實我不如買個馬戲團啦，我睇跳火啦咁樣。其實唔一定㗎。明白。你知唔知點解啊？我簡單啲啦，我會覺得係先人最後一步嘅安排嘅，應該係跟翻佢實際嘅需要咯。因為其實喺道教上面咧講緊，如果係60歲，男嘅60歲，女嘅61歲，就唔需要破地獄嘅，正常。原來咁樣嘅。如果佢係枉死、自殺死，就一定要破地獄。
或者水上人就要破地獄。係如果唔係，係唔需要，因為其實如果有陰陽眼嘅善信，佢哋都睇到一樣嘢，就係話講緊，如果破地獄嗰一刻，佢係唔個先人係唔需要破地獄嘅，佢企喺度，你哋做乜嘢啊？係啊，呢個我都聽好多朋友仔都，即係有啲有陰陽眼嘅朋友仔都係咁樣講過。個先人企喺度發吽哣咯，即係 O 晒嘴咁咯，俗稱嘅。做一個最後嘅儀式，真係要有一個良心去做咯。明白。但係今晚嘅體驗好唔好？體驗係唔錯嘅，或者我都講翻我今晚成晚嘅體驗啦。鬼上身上唔到俾大家啦，亦都無謂扮俾大家睇。咁但係我喺墳頭度感受嘅時候，我係個人好虛嘅，即係好鬆好虛。我隻眼入面望到好多光，咁呢啲嘢始終我喺鏡頭度影唔到俾大家啦。當然可能有部分嘅觀眾睇得到，可能話喂，你嗰陣時身邊有幾多位朋友？咁呢個就留待翻你哋到時話俾我知啦。其實我想講喎，新豐，我哋嘅考驗呢係越嚟越多，越嚟越大嘅喎。係，我哋下次喺墳頭嗰度玩碟仙啦。可以啊，不過我就都係啱啱咁講啦，可能要揾阿寶，邀請2至3位嘅 fans 咁過嚟，幫手一齊去做嘅。咁我唔可以選擇啲最陰嘅？係啦，咁呢樣嘢呢，可能到時我哋要揾阿寶幫手，揾部分嘅粉絲，我哋都係嗰句嘅啫，出生年月日得㗎啦，唔好俾太多嘢我哋。咁我哋揀完、篩選完，我哋就會進行呢一個嘅碟仙嘅呢個活動。如果有興趣嘅話，快啲揾阿寶。係啦，記得揾阿寶。嗱，咁另外咁樣啦，既然我哋辛苦得嗰幾位嘅 fans 啦。咁師傅都會送翻3塊嘅雷擊木俾當日可以嘅有緣人，係啦，就係咁樣。咁希望呢條片令到大家對於先人嘅之後嗰條路會更加了解同埋清楚啦。我哋叫慎終追遠。慎終追遠，記住慎終追遠呢4個字。係啦，因為咧，點解我哋譬如話我哋探靈去墳頭，點解仲有鬼喺度啊？你知唔知？呢個我諗師傅解釋會好過我解釋嘅。人有3魂7魄，天魂、人魂、地魂。OK， 人走咗嘅時候咧，鬼差會帶走個地魂。天魂係永遠，即係以前我哋屋企咧，咪裝嗰啲神主牌嘅。係啦，嗰個係天魂嚟嘅。係。人魂係跟住肉身，或者人魂係跟住肉身，骨殖或者骨灰。明白。所以咧，我哋點解要拜祭先人？先人冇先人冇我哋。係。所以我哋要拜祭先人啦，就係咁樣啦。好，咁今日呢條片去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歡迎留言、訂閱同埋讚好。拜拜。